大家好啊！又係賽馬任我行榮少出馬嘅時間。咁啊，剛剛過去嘅騎師邀請賽咧，相當精彩啊！我哋睇到嗰啲高級數騎師啊嘅功架，尤其是莫亞咧受傷完咗之後咧，我個愛將咧莫亞咧就攞咗騎師王啦。咁騎咗兩場咧係坦白講句，雙影紅緊贏啦，但係呢隻馬唔高嘅都俾佢贏到。另外嗰隻咧，坦白講句咧，海泉星的確騎得好好嚇，即係可以咁講嚇，下試勝上試，我覺得啊，佢騎得非常之好，實至名歸。咁我提供兩隻，第一隻咧就係長勝將軍嗱，飲恨啦，影相輸嘅啊，叮當碼頭啦嚇，咁啊冇辦法，始終咧雙影紅係莫亞，咁啊功架又夠，網又重過你點都騎唔贏佢噶啦。咁但係會唔會係日後嘅發展點樣咧，都未知。咁輕磅爆唔到冷啊，冇辦法啦，臨場都起飛㗎，係影相少少。呢排都係咁樣。第二隻咧就係嗰隻枕頭之星嗱，莫亞杜遠欣騎得好好㗎啦，可惜喺末段咧出唔到頭，出末段啊攞位唔係咁順暢嚇，想出嚟嘅時候俾人封一封，唯有向內邊衝。如果喺外邊衝咧，點都有個第三嘅，可惜咧。飲恨擺到第四，咁呢批過唔到啊？邊個過到一隻批？如果唔係兩隻批都幾和味嘅，都有啲肉食嘅。咁跑馬就似樣啲噶啦，咁都係冇辦法，形勢所言啦嚇。咁枕頭之星都唔係衰馬啦嚇，喺佢胯下裏邊咧有個好師傅騎，都係裝同唔同嘅。咁練馬師一注夾中啦，方嘉柏啦，睇到成手馬啦嚇，黑夜之神。咁但係騎師王啊，坦白講佢。事前我以為巴米高幾好嘅嚇，點解知原來巴米高咧係冇咩特別嘢啊，冇咩特別嘢係可以咁講啊，可以叫做評述一下佢冇咩發揮到啊啲馬，亦都係走咗啦，咁啊算啦巴米高似乎咧就喺其他大賽嗰度咧先見到佢噶啦，喺歐洲大賽又好，杜拜又好嚇，咁向前望，咁跟住點咧咁樣？今次咧我哋提供兩隻咧，好奇怪啊！兩隻馬咧都係我愛將杜遠欣喎。呢位女士咧，女騎師咧係的確騎得之人。咁我今日揀咗佢嚇，揀咗兩隻，佢個兩隻嘅坐騎啊嚇。咁杜遠欣有兩隻坐騎，咁爭啲都想揀埋個騎師王咁滯啊！咁睇下點樣啦嚇。咁有兩位騎師我幾中意嘅，先講馬先啦。第一隻提供咧就係第一場12號嘅有情有義，哇！犀利嘅有情有義梗係好啦，係咪真係咁好啊？咁樣呢隻馬咧就早熟種嚟嘅，咁1400都好準啊，1400樓下啦。咁俾佢今季咧已經跑過幾場啦，有兩場俾阿董明朗啊，想我開齋咁滯啦，就騎唔到，跟住又俾翻阿莫雲星，又俾到潘頓都唔掂。咁其實呢隻馬好早熟嚇，咁埋門好認真喎。即刻仲要拍多課集，嗱呢啲組集咧試得非常好，有氣勢。大家睇翻呢副集嚇，跟住咧又都綁利，咁即係話咧倉主啊係想俾啲刺激下佢啊，排翻個靚檔5檔，哇好檔位好好跑嘅，輕磅121磅，杜遠欣騎得之人啊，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咧係騎得之人嚟嘅，呢個咧非常之好啊嚇，咁就騎得唔錯啊，咁喺呢度咧有權咧係偷雞噶嘛，因為呢隻馬有得分頭噶。點解啊？哇！呢場馬績好嘅梗係安刀啦，千杯不醉啦，就呢個嘉應晉升啦咁。呢度咧都孭飛噶咯噃，都孭咗一大橛噶咯噃，係嘛？咁變咗喺呢度咧有半難嘅分頭啊！我覺得咧有情有義咧係第一場就先聲奪人咧就攞咗個冠軍先，所以咧應該咧捉住佢。有情有義啦，真係嚇，咁俾佢開齋，呢隻馬開齋就真係對得住個馬主啦。咁另外咧就第二隻咧過落去邊度咧就係尾場啊，喺最後尾嗰場又係阿杜遠欣嘅坐騎飛鷹翱翔啊，哇！似乎咧我都好中意伍鵬志嘅馬都唔錯，呢隻馬都唔錯啊。咁飛鷹翱翔我俾過嘅，咁呢隻馬咧冇理係好理季初嘅3季啦服役咗。季初嗰兩頭嗰兩場係非常之好啊！咁上次咧就有啲少少跌眼鏡啦，放唔到翻嚟，咁飲恨，咁減咗1分，咁杜遠欣就再騎，咁跟住操練好認真啊！杜遠欣咧自己咧操2課，跟住仲拍少個閘添，
咁補習用贏埋添先至，即係話隻馬好用嘅嚇。千四係最耍家，贏5場千四，咁點會唔係老友專長咧？嗱呢啲馬咧，伍鵬志啊點會放過啊？坦白講佢嚇，呢隻飛鷹翱翔咧，可能咧亦有半眼嘅分頭嘅。呢隻馬好得意，好韌嘅嚇，好韌嘅，90分到贏馬嗰次係89分，差唔多啦。咁放下刀嗰啲馬好韌嘅，你要追佢咧唔係咁易噶，你要過佢亦都唔係咁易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係有權偷雞啊，又係有分頭啊。咁啊，導演一頭一尾咁啊，攞2場冠軍先咧，未必係騎師王嘅，係咪？有啲話你揀咗佢咩騎師王？咁唔係噶噃，騎師王啊唔使2 win 噶噃，騎師王可能好多個 pace 得噶噃。所以咧，我就覺得咧過咗呢隻飛鷹翱翔一邊慳 pace 先啦。咁啊，成個形勢點咧？形勢我覺得伍鵬志手馬幾好，真係嘅，大家逐隻睇睇佢啊。嗱，嗰隻有形量，有形量咧唔知啊，跑翻千四可能都佢慢慢你試下幾人安入面可以齋。都有機會嘅。第二隻係太子，太子咧真係係咪太子呢隻馬？咪即係砌得咧，都砌得㗎，唔當幾人安，唔好睇小佢啊。咁勇者為王唔使講啦，佢似贏得好輕鬆，就贏大愛無疆啊，大佬。勇者為王咁加咗8分，會唔會係話唔夠跑咧？咁莫亞點會唔夠啊？跟住南家名城咪出嚟咪對唔住，唔係跟住再落去咧就係包裝創新呢啲馬咧。又係唔知幾多嗰啲馬，係不蝦嘅磅重嘅啫。咁跟住咧就到咩？到呢個標誌銀河話越跑越好啲馬，越跑越好6歲大熟大勇1600咧，麥道朗騎慣騎熟，可能真係砌低遊氣泡都得噶，唔出奇噶嚇。唔好話一部通書睇到老啊！咁奧遊氣泡縮翻上來1600咧，係咪好咧？我覺得係麻麻。咁跟住咧仲有一隻勝於藍呢隻馬咧，又係側身噶嚇，唔出奇啲側身馬。整個腳出嚟都得噶，尾場飛鷹翱翔，大家聽下咪係咪？起碼有2隻2 3隻已經夠皮嘅。伍鵬志手馬真係幾好喎，咁睇下佢做法點樣啦。伍鵬志都飄忽㗎嚇，咁跟住咧騎師王嗱，本來我想揀杜遠欣啊，不過好似咧單薄啲，因為你坐騎唔係咁多，咁我覺得莫亞咧或者係麥道朗咧嗰手馬咧就不得了嘅，咁但係咧我都係講翻莫亞，點解咧？好翻啦，好翻啦，承住咗個勢。咁第一隻就勇者為王，我睇到坐2望1噶啦，都唔使講嚇。跟住南家名城嗱，呢啲8人嘅馬，俾翻佢騎好多嘅，係咪啊？羅敦蘇永倫嗰啲都唔得嘅，始終都係莫亞咧，又係騎長途有一手。跟住嗰場咧，又係莫亞李健夢境呢啲，多數都係攞2、3、3啦，都60分嘅啫，就唔夠嘉應高升跑嘅。咁但係攞分你都係第2噶嘛。咁跟住點啊？跟住另外有一隻就係東貴司嗱，東貴司又係蘇永倫騎得唔好嘅，係莫亞咧可能騎得好啲。跟住紫荊高超嗱，賽都支持莫亞噶噃，千大一隻紫荊高俾你，再俾埋尾場嘅永遠美麗俾你嗱，呢2隻咧必有王者坐2望1嘅啦。咁所以咧莫亞手馬咧係比較平均，所以我提供就莫亞。好啦，咁星期日咧嘅賽事非常精彩。有機會有時間嘅朋友，不妨入去睇睇場，睇睇下，熱鬧一番。點解咧？頂級嘅馬都喺度，頂級嘅騎師亦都喺度嚇。咁呢屆咧比較平均啲，我覺得嚇。咁應該有一齊同埋好睇嘅。咁希望大家贏多啲啦。重複下我心水嚇，我提供第1場嘅12號有情有義 M3P 過落去，第10場嘅飛鷹翱翔。2選3，兩隻都係杜遠欣嘅坐騎嚇，跟住咧騎練馬師王就屬於伍鵬志，睇下今次係咪繼續方家柏做完之後做伍鵬志都幾好嚇，因為有啲分頭嘅。咁第2騎師王咧，我始終都係相信咧世界冠軍呢個世界冠軍嘅莫亞咧嗰手坐騎係更加信得過。咁禮拜日希望大家繼續贏多啲，繼續大家嘅留言、點讚、訂閱呢係我拍片嘅動力同埋動力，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榮少出馬呢個項目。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